你教好多嘢喎。咁我有教一套叫心臟術啦嘅冥想啦，有教太極啦，咁亦都有教靈性排列嘅。點解你會叫靈性排列？以我所知咧，好似係其他人係叫家族排列嘅喎。你個名係有少少唔同，有冇分別㗎？有㗎。呢個名係嚟自我哋老師阿 Ron Young 去定嘅咁樣。咁家族排列其實係阿海靈格，即係家排之父好早期嘅探索啦，你可以話咁樣。咁靈性排列就係要求你同個本源好 connect 咯。咁所以唔係涉及嘅嘢唔單止係一個家族嘅場域啦，係咯，即係好多層次嘅場域咯。同埋佢個形式，佢係冇咁理性嘅。即係可能傳統嘅家族排列可能好多言好多訪問咁樣，咁但係靈性排列最 pure 嘅方就係係咯，即係用身體語言咁樣嘟咁啊，睇完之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唔會唔知發生咩事？會㗎，因為我哋嗰個層次佢個處理唔係淨係理性嘅層次咯。咁所以我嘅形容有陣時就係好似去譬如波蘭或者某度外國地方，你睇歌劇，你係 feel 到啲嘢，有啲嘢有感受，有啲嘢 process 緊。但係你個腦袋可能唔知係乜嘢。我可唔可以用個形容詞係潛意識嗰個 level 咧？即係唔係深過潛意識添。即係唔係水底咁簡單，係即係真係深海。係啊。即係你做咁樣，個人就會喺無意識之間就做咗一啲好似轉化。係啊，叫移動咯，係。移動。同埋我哋有個門規就係佢唔可以2年之內唔可以討論。嚇？係啊，因為我哋其實當我哋討論一件事嘅時候，我哋同嗰個經歷已經脫離咗。即係我形容我上次去 trip 嗰陣時，我已經係抽離咗，而我個文字係將佢壓縮咗，即係簡化咗啦件事。咁我哋越講咧，我就越同嗰個經歷越冇感覺咯。即係嗰個感覺變咗我講故事嗰個就去翻水面啦。又唔係水面嘅，只係我係抽取咗一啲嘢，就嗰個變成我嘅現實啦。咁樣。